域圖創造美好前途。今日係2026年6月7日星期日嘅下午1點48分。域圖同佢嘅太太 Eileen Pellow 帶大家去海洋公園。我哋而家嘅拍攝呢係改用咗專業影片嘅模式嘅，準備進入海洋奇觀。我哋嚟到海洋奇觀嘅入口。太太 Eileen Pellow 已經係搶先一步入閘。嗱，我哋嚟到呢度咧，會見到 The Grand Aquarium， 呢條就係角棚啦。我嘅認識就係呢度咧，有幅圖寫住 Napoleon Fish 蘇眉可達2.3米，可達啫。咁呢度有啲裝飾啦。係好靚嘅，閃閃下，閃閃下，有石斑啦，有清潔魚喎，有條似石斑嘅魚啦，有海龜啦。海洋並非寂靜無聲 ，The ocean is anything but silent。咦，咁奇怪嘅呢句。Cow nose ray 牛鼻泡，即係一種蒲魚，一種嘅stingray 係可以達1.5米嘅。係原來咧轉兜咗圈，呢度先係正式嘅入口。海水嘅容積 volume of oceans is 1355000000000 km3，唔識。海底最深係10994公里，海裏邊嘅物種好多，25% 生胡椒，哇！太快，大家睇到就睇啦。Area in Hong Kong covered by sea， 呢個我明啊。香港最長嘅海岸線係1178公里嘅，邊度可以香港找到嘅魚種有幾多？100種啊！好，呢個叫太太。係一種生物，係會令到你好驚嘅生物。尤其是男人係好驚太太嘅。嚟到入口，睇下睇下先。哦，原來可以餵珊瑚魚嘅，15點至到15點20分，每日係一段時間嘅啫，100蚊一份㗎。門票係每次限買1票，售完即止，即刻唰一聲過嚟呢邊。哇！哇！一個 wow 字。影嗰圖啊，Nemo 啊，小丑魚。藍色圖。呢條唔知咩名咧。嗰度哇，好多！哇，呢個係一個海葵啊，定係又似海葵嗱？嗰個係珊瑚啦，呢一個係軟體動物啊，叫海葵。海葵珊瑚其實我唔識分，呢個肯定珊瑚。硬嘅，有條藍黃，哇！呢條試下呢啲倒吊啊，呢啲叫做呢條黑色呢條，哇 ！Such a nice view。我哋從入口就會見到有一個好大嘅 aquarium， 轉頭向住呢邊睇咧，其實呢度咧就係呢一個水族館嘅頂部嚟嘅，我哋係由頂部以螺旋嘅方式一路轉下咁樣，就轉到入去底部。咦？呢啲乜嘢嚟㗎？好奇睇睇先。好奇，咦？珊瑚啊！好啦，呢度有啲耳仔嘅喎，去咗邊啊？咦？嗱，呢條唔使講啦，嗰條叫泥鯭，我肯定識，但係嗰條叫做唔知咩名。嗱，呢條叫泥鯭。呢條叫石煞婆，呢個我認識嘅。嗱，嗰啲係梭羅啦，唔使講嘢啦。呢啲就係我哋叫佢做檸檬魚啊，好似有啲好黃色嘅，有條海參。要爭取時間睇下有啲乜嘢。哇！有龍蝦，哇 ！Lobsters，see that？Can you see that？ Wow！欣賞啊，唔好淨係諗住食啊。Hello，
哇！嚟一個 top view，嗱 ，hidden， yeah， there one。而呢度咧就係魚缸嘅頂部。嗱，呢度有一條蘇眉啦，嗱 ，over there this one 蘇眉，不過冇想象中咁大。沿途咧有好多個細嘅魚缸，有火焰鷹、淡紅嘅湖雕。淡紅湖雕在哪裡？啊，好像是這個，對，見唔到喎，火焰鷹見唔到。有條檸檬魚嗰度，哇！呢條好特別，呢條好七彩斑斕 ，so nice。有條藍倒吊啦，嗱，裏邊有條藍色嗰條叫倒吊。呢啲係咩魚唔知道，大家查一查就知㗎啦。呢度嘅小魚缸咧就有月光蝶喎，睇下月光蝶喺邊度先。呢條係將軍甲，肯定係叫將軍甲，因為喺街市見過。呢條叫炮彈，呢條白色呢條叫炮彈，呢條唔知，嗰條唔知。咦？但係冇指定嗰隻魚嘅，大家欣賞下啦。落地包一個海鮮落地啊！不到幾步又有個 aquarium， 會見到海龜啦嗱。Sea turtle， 哦 ，puffer fish， 雞泡魚 ，stingray， 哇！蘇鼠斑喎，呢度有6班嘅刺豚、金錢鯊同埋藍點蒲。藍點蒲啊！呢條藍點蒲。呢條都係喺度搏緊影相上鏡。Yeah， wow， sea turtle。See here also coming。嗱，嚟個側面俾我哋睇下啦，顯示緊佢嘅泳姿。裏邊有條鯊魚仔。Can you see that？ 哎，有條斑啦。嗱，有條芝麻斑啊，我哋叫芝麻斑啦。目不暇給啊 ，right？ puffer fish。Come on, I'll give you a treat. Come on. 剛剛從呢邊嘅魚缸，另外一邊見到蘇鼠斑喺度休息。一轉個身過嚟，原來呢度有好多泥鯭啊，手板大泥鯭啊嗱，真係啊，大過手板啊，有啲豉汁蒸泥鯭幾好啊，油鹽水泥鯭也唔錯啊。嗱 ，Can you see 咧幾肥嘅個身幾厚啊？係嘛？可能我哋要進入呢個場館啊！又嚟到另外一個水族箱，呢條係黃鰭倉仔。咁呢條咧就係細卵啦，唔知佢個學名係乜嘢？呢條我哋叫做檸檬魚嘅個樣，好似懵下咁啊！呢條檸檬啦，唔使講啦，黃色。仲有一條小丑喺裏邊嘅。Here。松小丑嚟嘅，細卵，黃鰭倉，哇！目不暇給啊，係咪啊？剛剛睇完呢個魚缸之後咧，就一過嚟就見到，哇！獅子魚啊，哇，係大嘅喎。大條嘅獅子魚斤幾喎，真係差唔多想加一個字斤幾㗎，啊粗口嚟嗰個唔好加落去，教壞細路仔。Yeah, so nice, you see, so beautiful. Their mouth is so big. Wow. Where I like. Yes, this one is like sleeping, and that one is so red. There, pink red. Seems like he is lying down the side on the sand, resting. This one also resting. 其實佢哋似瞓緊覺㗎，瞓覺係擘開眼㗎。魚瞓覺游緊水都瞓得覺。嗱呢個啊 ，taking a nap， 瞓緊覺，肯定啦。嗱，佢哋就揾緊食，揾緊食。誒，定係揾緊鎂光燈咧？睇下對嘅鏡頭咧。睇
睇嚟佢哋好欣賞我哋同佢拍攝喎，係咪啊？大家有冇睇到啊？係嘛？遊來又遊去，湖海多美，拋開人生的顧慮。做一條魚幾好㗎。剛剛睇完獅子魚之後咧，又見到呢度咧就話有閃爍，係咪爍啊？應該係閃爍定閃爍啊？大家要查一查字典啦。嘅浮游生物 Sparkling Little Plankton。咁原來有啲好細嘅魷魚仔嘅，係啲叫做玻璃魷魚，又叫做小頭烏賊，係會 shining 嘅，閃㗎啦，係嘛？個頭會閃啊！大家睇到啊？好啦，過嚟呢邊睇下。胭脂刀我都係有養過嘅喎。哦，不過就唔係呢種胭脂刀啦。屋企養嗰種係同呢啲差唔多樣，但係淡水嘅。有條海參添喎，嗰度。海參係叫做 sea cucumber。sea cucumber。咦，有條剝皮魚喎，上高。嗱，呢條就叫剝皮魚啦。又叫做沙掹，趕緊步伐衝過嚟睇下呢度有啲咩先。哇！呢條一條線，肯定係一條 eel。It's an eel. What kind of eel? Oh, it's a wolf. Wolf eel. 浪漫。休息緊，呢度都一條，瞓緊覺。佢哋應該係 couples， 夫婦嚟嘅佢哋，唔好打擾佢哋。呢度有粒好大嘅海星，而且唔係乾嗰啲，唔係上環嗰啲要嚟煲湯曬乾嘅海星，係一個活生生。嗱，呢條係其中一條竹突，我哋叫做竹突，或者叫做爪。咁嗰度一條看似係類似石狗公科嘅。但係唔知佢係咪石狗公，姑且叫佢做石狗公啦。呢度都有條竹突，即係話海星係 clinking to the glass。呢度都有兩條，哇！嗰條先大啊！我哋喺呢個角度睇啊，呢條大啊，呢條係嘛？哇！呢邊就係活浪漫。櫻桃花鱸 Cherry Anthias 哇！真係好櫻桃，啲色真係好靚，真係好靚，真係好櫻桃咁顏色。哇！置身海底世界，有粒海膽啦 ，Sea Urchin 啦，咁呢個係 Something Unknown。唔知係乜嘢，哇！好美妙啊，好美妙啊，真係，哇！令人樂而忘返，消除所有煩惱。家有一缸魚，唔會有老鼠。呢個係一個半圓嘅，哇！見唔見到石斑 ？Stingray 嗰條應該係角爬。又有，哇！鯊魚、領航魚、黃立倉10幾斤啊！呢個主角嚟㗎，海馬先生 ，hello。咦，你太太呢？還是你係太太？先生喺度抱緊蛋啊！通常海馬呢就係個老公呢就係負責孵化 BB 嘅。Hello， 呢個就係我老婆 ，wife。Wow，clinging to it，clinging to it， 用條尾。我哋要保護海洋生物啊，同埋去到海灘，如果有啲咩垃圾呢，一定帶返走喎，唔好影響海洋嘅生態。哇！游得好特別啊，個姿勢好靚啊！
好靚，好似寶馬咁啊，好似太空人咁啊，係咪啊？太空漫步咁啊，好似。係啦，嗱，去到太空站咧，一 clinking 用個扣一拍扣落去，如果唔係就會漂浮去外太空 outer space 㗎啦。對面又有嘢睇喎，原來係 Hello Kitty 嘅貼紙。哇！下底有條好大嘅 stingray， 有條鯊魚。哇！黃立倉2條。鯊魚、護士鯊，3條黃立倉 ，stingray， 咦？嗰啲係似係 millfish 喎，真係要返去做啲功課先得，認識下海洋生物。係另一缸海馬喎，係唔同顏色嘅，係黃海馬，係敏海馬呢叫做Splendor Seahorse。好溫順啊！佢哋，我哋又跳過嚟呢邊睇啊！又另外一種海馬喎，係咩海馬？都係敏海馬嚟嘅，都係敏海馬。哇！佢哋好溫柔啊個動作，係咪啊？呢度話咧，到底海馬去咗邊度啊？海洋受到污染啦，錯誤去捕撈啦，過分捕撈啦，咁同埋咧有成個十百千萬、十萬、百萬、千萬、1500萬隻海馬做咗藥材啊，係咪啊？海馬係有好多種啦，有黃海馬啦、三斑海馬同埋黑氏海馬嘅。咁守護黃海馬，原來香港有嘅喎，分佈於香港呢啲地方啦，喺東面啦，係嘛？東平洲啊、塔門啊呢啲地方係有嘅。有啲嘅科研人員咧就係 Tag Seahorse for the future， 係上標籤保育。阿域圖都好中意潛水㗎，第日拍啲潛水片俾大家睇下。哇！龍頭杉錐哇！真係幾似龍頭喎！哇 See the head? It's like a dragon, right? Right? So colourful. 佢哋條尾 clinking 去到嗰度，一路去到後邊。有一個品種叫做 Pot Belly Seahorse 大肚海馬，佢哋係狼吞虎咽嘅海馬，係全球最大嘅海馬之一，喜歡係喺大型嘅海藻群嗰度覓食。佢與其他海馬一樣，都係冇胃嘅、冇牙齒嘅，佢哋將食物直接吸進呢個消化系統、消化道嗰度，所以叫大肚海馬。真實，哇！真係好大個肚喎！以為佢懷孕，實際佢唔係。好大個肚啊！嗱，嗰隻 cling 喺嗰度，呢度有一隻啦。嗱，嗰度又 clinking 咗幾隻啦。佢又出返嚟啦，係啦，俾我哋影嘅，唔該晒，多謝晒啊！有幾隻都係出咗嚟嘅。知道有鎂光燈啦，知道有人影佢啦，咁佢又上嚟啦。有幾隻喺後邊啦，呢隻啊又出鏡啦，係嘛？出鏡入鏡啦 ，so big the belly， 好鬼大個肚。我哋會見到草海龍啊，叫做 VD Sea Dragon， 喺邊度啊？如果大家唔懷疑，當佢唔喐嘅時間，你仲以為佢係 seaweed， 仲以為佢海草啊，係嘛？哇！
哇，幾優美啊！又係黃海馬喎，佢哋一生一世的愛情。海馬結成一對，便終生相隨。不幸地，它們被用作傳統藥材、寵物及飾物，延續這一生一世的愛。請勿購買任何海馬產品。黃海馬一生一世都係嗰個老公嗰個老婆。咦？得你一個咩？去咗邊個老婆呢？比較寂寞啲啊。哦，喺後邊啊 ，Clinking 喺個後邊樹枝嗰度，形影不離啊！佢哋都非常恩愛嘅。好啦，嚟到展館嘅可能係第2層啊。咁我哋會見到多啲魚嘅，但係都係啲小型魚啦。嗰個叫三刀啊，石倉呢條游緊，石倉呢條都係石倉，呢條唔知咩名，呢條唔知乜嘢珊瑚魚，一路向呢邊睇，哇！魚嘅品種好多，咦有嗰條好似黃雞魚喎，嗰度嗰條。個樣似啫，但係唔知係咪雞魚。啊，釘公，嗰啲叫釘公嗱，指住呢幾條嘅釘公，我釣過啊嘛，以前釣魚啊嘛。啊，呢度有好多珊瑚魚嘅。Hello，呢度我個老婆喺度影緊。大家好啊，域圖創造美好前途啊！呢條係倒吊，有一條叫做有好多斑點嘅，一時間記唔得個名添。嗱呢排釘公啦，嗱幾條4條釘公，石倉一對一對嘅，嗱2條一對，2條一對。行過對面又另外一番景象咯喎。剛才咧，哇個玻璃喺邊度啊？摸唔到個玻璃，原來喺度斜㗎呢度。哇！呢條係咩啊 ？Millfish 啊，可能係 Millfish， 睇個樣似啦，類似啦嗰種啦。哦，有幾條應該係曹魚啊，嗰啲叫做喺嗰度紅曹啦，或者係叫做有條 stingray， 哇！哇！呢條幾大？10幾斤啦，一睇就知道。對面有條鯊魚添喎，嗰度有條鯊魚啊！嚟到呢度咧，有一啲嘅好得意嘅公仔啦，係可以俾遊客喺度拍照嘅。咁我哋係落緊斜，即係話我哋落緊第3層嘅。哇！眼花撩亂啊！呢啲係似 millfish 啦，呢啲就似啦，真係類似啦。菲律賓人好中意食嘅呢啲 millfish，我哋叫佢做唔記得咗個名，淨係記得叫 millfish。成缸都係啊！你諗下，如果我哋個人喺裏邊咁樣俾佢包圍住，喺度削過嚟咁樣游，個感覺係咪非常特別咧？有機會大家都要去試下，去學潛水啦。我哋再欣賞下呢啲 millfish， 擠逼埋一齊。咦？有個叫太太嘅生物喺度喎。嚟多一個 close up， 好近嘅。
跟住佢螺旋咁轉啊，頭都暈埋，轉啊轉啊轉啊，轉啊轉啊轉啊！我哋睇完 Millfish 原來叫做虱目，虱係塞那個虱，目係目的個目，即係雙眼明目個目，虱目就係呢個 Millfish 啦。咁係菲律賓人係非常中意嘅菜式。咁通常咧佢哋會打咗輪之後咧，劏咗肚咧，喺裏邊咧 stuff with 即係塞好多tomato 啊、herbs 啊、肉啊、菜啊、garlic 啊嗰啲咁樣塞晒落去。咦嗱，哇！呢啲嘅危害啊，啲樽啊，呢啲係影響到海洋生物。咁所以咧，有啲船咧係專係撈翻啲垃圾啦。嗱，我哋應該自己帶自己嘅樽啦，就唔好話買咁多呢啲係即棄嘅飲品嘅膠樽嘅。自細開始就要學習呢樣嘢啦。人頭湧湧完，大家喺度睇緊蜘蛛蟹啊！蜘蛛蟹或者叫柳葉蟹，應該係日本種嚟嘅。嗰度有一條好似石斑咁嘅魚，應該亦都係日本嘅其中一種上碟壽司刺身。咁有個海葵好靚啦，嗱，呢有個海葵啊，認得？有隻蜘蛛蟹啦。咦，上邊有一條魚好特別嘅喎。嗱，嗰兩條魚我輸埋去睇下啦。見唔見到啊？佢嗰個嘴好尖啊！喺度啊，嗱，尖尖長長嘅個嘴啊！有隻海星啦，呢度又有隻海星啦，海葵啦，柳葉蟹嘅，冇錯啦，俾域圖估啱咗啦，佢係蜘蛛蟹，咁係 Japanese Giant Spider Crab。咁呢個咧，深海嘅巨魔 Monster of the Deep， 這種全世界最大嘅蟹可以喺300米嘅深海生活達100年之久啊！鮮紅色嘅外甲原來係保護衣，因為喺深海裏邊根本睇唔見紅色嘅。咁我哋再睇睇，係啊，係紅色嘅。咁所以佢哋就唔係咁容易咧，俾一啲 predator， 即係話嗰啲獵食者咧去捕食啦。That's why 佢哋能夠 live for 100 years， live for 100 years。又有一個小型嘅 aquarium 喎，胭脂刀啊，嗰種叫做胭脂刀，我記得嘅話。咁呢啲係石煞仔啦，石煞啦係咪？或者叫做唔知咩雕㗎啦，藍色咩雕？好啦，再睇下仲有啲咩先。咦？可以影相喎呢度，影貼紙相喎，幾好喎。嚟到呢度叫做海洋會客室，咁可能係有啲可以問答啊，了解多啲啊，咁有啲介紹嘅，估計係啊。陣間入去睇下先。我哋由最上層一路行到嚟，接近就底層㗎啦，差唔多係底層係啦。好啦 ，Stingray 啦。Stingray 啦，有鯊魚啦，有黃立倉啦，上面有好多魚嘅，有條紅槽啦，哇！呢條鯊魚先犀利喎，有成1米幾啊 ，so big it is， 哇！幾大條啊！下邊有護士鯊，咦？呢條咪係？好似三刀又唔係三刀啊，但係好大條啦。有紅槽啦，赤鱲啊，呢條係赤鱲。哇！一群雞魚啊，呢個確定係雞魚，一大群㗎雞魚係咁㗎。確定。
啊，上邊嗰啲係牛廣啊，呢啲啊 GT 黃立倉，油金倉或者叫張紅啊，冇錯，呢啲係張紅啊，呢條叫石斑，大家一睇就知啦。嗰條係鯊魚啦，係底棲類嘅魚類嚟嘅。終於出現蘇眉，巾幗不讓蘇眉啊！蘇眉係叫做 Napoleon fish 啊。如果有讀錯就給域圖糾正。哇，黃立倉20幾斤啦，蘇眉50斤都嚟緊頭啊！赤鱲啦，哇！呢條石斑 Giant Grouper 又叫做 Gulliver Grouper， 可以長達1.5米啊！哇！佢哋動作好慢係咪？再嚟個近距離影一影。呢條石斑㗎啦。呢條叫龍躉啊。龍躉。Giant Grouper，都係石斑嘅一種。係啊係。不過佢嘅品種係好大條嘅，可以去到500公斤。哦，呢條係 Stingray 啦。嗰條係牛廣啊 ，GT Giant Trevally， 黃立倉。鯊魚啊！再嚟一個 close up， 再嚟個 close up， 嚟龍躉大哥，係啦嗱，俾大家睇睇個肚腩，好食好住啊，唔使點樣揾食。呢度嘅飼養員又一定係俾粥你食㗎啦，你睇個肚腩就知，幾好啊，幾悠遊自在啊！係咪啊？帶大家嚟呢度睇海洋公園呢個海洋奇觀，就為咗讓大家可以減壓，拋開一日繁重嘅工作，種種嘅人與人之間嘅糾紛，全部一筆勾銷，唔好諗咁多。啊，快樂是一種選擇，係咪啊？咁我哋選擇嚟海洋公園，咁咪可以尋找一啲嘅快樂咯。係咪？哇！嚟個正面先，靚仔啊 ，smart 啊！哇！你睇條尾，花尾躉啊，呢啲叫做條尾真係花嘅，所以叫做花尾躉。呢度係海洋奇觀嘅底層，係啦，已經係 exit 啦，由呢度出返去㗎啦。嚟到出口咧，係有好多嘅 souvenir 咧，有啲紀念品可以買嘅。Hello， 企鵝仔，海豚你好嘛？哦，你都係海豚一種嚟係嘛？海獅喎，食飽未？企鵝仔，咦，凍啊係嘛？戴翻個耳罩。小海龜，好多。哦，好似落緊雨喎，連一啲好細嘅 sticker 都有喎，呢度你睇。幾好啊！呢啲 sticker， 咁仲有啲嗱，有溫順啦，溫順嘅企鵝域圖，呢隻就係小企鵝 BB， 好似係樹懶啊呢隻。好，睇睇出面嘅環境點啊？哦，原來係落緊雨嘅。